大家好啊，我係 Amos 啊，我喺邊度咧？我梗係喺大阪啦。民眾期待嘅一個項目終於要誕生啦，因為佢就係我哋喺仙西巴士心齋橋，仲要喺南船場嘅第3個項目。咁大家知唔知點解我作為一個新加坡人嘅我咧，對呢個項目咁興奮咧？因為呢度咧喺我哋附近有2大上市公司，新加坡2大上市公司咧都係喺呢一度插旗嘅。其中一個就係呢個喺我身後邊啦，即係我哋項目嘅隔離 ，OK。Banyan Tree 管理嘅一個 Folio Hotel 喺我哋後邊咧就叫 Bespoke Hotel， 就係舊年啦CDL 咧係購買咗嘅，亦都營運緊。咁我哋第3個項目就係呢一個項目啦。咁呢個項目喺南船場，點解咁中意南船場咧？記得頭先就講講有2大上市公司之外咧，仲有係 FMI 呢10年裏邊咧有2個最好嘅項目叫仙西巴船同埋 Gracia Hotel， 都係喺呢一度嘅。而呢個樓盤已經賣晒，同埋出租係非常之理想。咁我哋一睇啦，就見到呢個除咗 Minami Sanba 呢個地方咧，我好中意，因為非常之整齊，亦都有好多國際公司啊，有好多 office 喺呢度。佢最好係咩啊？旺中大靜，即係你見到咧，其實行任何一條咁樣嘅橫街都可以直插心齋橋根，但係你行直咧就可以去翻個大路嗰度咧，去翻Crystal 地下街喎。咁你係見到，哎呀，永遠都有人咁樣拖喼㗎啦嚇，因為 check in 嚟嘅心齋橋定係心齋橋，與別不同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一個旗艦項目啦，仙西巴士嘅項目 ，OK， 你見到啊，全部都有人拖喼。咁行呢度就係4分鐘行到 W Hotel 同埋心齋橋根，而行到呢一度就可以直接去到心齋橋嘅 Crystal 地下街，亦都係成個大阪最長嘅地下街啦。呢個項目有咁嘅位置，點會輸啊？